位尊敬嘅評審，大家好，我哋係吳日希。我係杜明軒。今日我哋要介紹嘅作品係智能醫護軟件。咁我哋會由一個真實嘅案例開始講解。咁我哋呢一個2021年嘅2月咧，喺廣華醫院有一位63歲嘅肺病人咧，因為喺等候急症室上房嘅時候咧，就因為等得太耐而不治身亡。咁我哋喺公開數據上面發現咧，等候得越耐，但係咧佢病情係越唔緊急咧，就會係越危險嘅。跟住我哋嘅作品方案設計如下。咁我哋嘅核心功能咧有呢一個嘅跌倒檢測，我哋用咗 YOLO V11 檢測病人是否跌倒啦。然後我哋嘅情緒識別用咗 CAM 同埋 MediaPi 嚟檢測情緒嘅。然後我哋呢個嘅安全警報咧係用咗 MQTT 嘅技術嚟透過 Node-RED 平台發送電郵俾醫護人員。我哋嘅輔助功能咧就會有呢個數據收集與分析啦。我哋會透過 Firebase 平台咧嚟收集面部表情。然後我哋嘅電郵通知係一旦檢測到病人跌倒，就會立即發送電郵俾呢個醫護人員。喺情緒舒緩方面，我哋用咗 Raspberry Pi 嚟舒緩病人嘅情緒。然後我哋嘅技術優勢有高精準度嘅 YOLO V11 模型啦。我哋係收集咗3萬個嘅跌倒樣本，然後訓練咗100次，所以呢個出錯率係十分之低嘅。然後我哋嘅高精準度 AI MediaPi 面部識別嘅模型咧，係用咗 Google 平台收集咗7種嘅人面表情啦，然後就可以快速地識別到佢嘅情緒。仲有我哋呢個物聯網與實時反饋啦，就係一旦檢測到呢一個病人跌倒，就會立即發送電郵俾醫護人員。然之後我哋嘅創新點有身心雙重監測，仲有自動化健康報告同埋人性化設計。喺未來展望方面，呢個產品咧喺我哋獨居老人嘅市場，仲有急症室嘅醫院咧，係所有廣闊嘅市場嘅前景。咁喺社會效益咧，咁我哋咧會改善到老人嘅因醫療資源短缺咧而未得到及時照顧。多謝大家。